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欢迎翻到嚟玩神魔之塔啊！好啦，咁今日咧就系打呢个地狱级嘅关卡，咩武论八景兜率功啊，好似系咁读个是但啦。咁啊，地狱级关卡，咁啊系啦，咁啊我拍片咁啊，好明显就系会试一试个魔队究竟有边一队魔队可以过到啦。咁啊，其他队啊嘛，其他人都会拍噶啦。咁啊，最 basic 嗰一队啦，咁啊都系伊登，咁啊中间就有呢个嘅暗游啦，咁同埋有巨蟹，咁啊吕布同埋木妹，咁啊最基本呢一队。咁啊今次又配山羊嘅，咁啊其实咧就如果唔配山羊咧，其实配其他咧都应该，即系配大圣嗰啲都应该可以嘅。咁啊呢一度我为咗打快啲啊嘛，我配咗山羊啦。咁啊好似见到咧，其实双山羊都得嘅，啱啱系 Andrew 嘅直播嗰度见到啲人话，咁啊自己再试下啦，双山羊嗰啲就好啦。咁咧入到嚟第一关咧，其实就冇乜特别嘅啫，最主要咧记得一定要有光属性嘅话就打光属性先啦。因为其实木属性我有减防啦，但系光属性咧呢一队里面咧就冇减防噶，咁所以咧就尽量打光属性嗰只先。咁啊快快手手咁打光属性嗰只先。好啦，咁样就。太耐冇玩神魔，唔系好识转珠添，嗰个好棘啊转到，其实不嬲都转得唔劲，咁啊太耐冇练疏于练习之后就更加渣啦。哦、啊，咁样就系啦，首先又指向咗光属性嗰只先啦，咁同埋咧记得就尽量咧杀咗光呢只之后咧，就开始要慢慢开始要储技啦，因为咧喺入去下一关之前咧。最少最少一定要隻木妹技能咧，就一定要储好咗先。咁啊，其实巨蟹都要储好埋。其实咁啊，咁啊唔紧要啦嘛，将全部都储晒先啦。因为其实你见到咧，只元武打落嚟我哋度都唔系好痛噶。我就算转一 combo 咁样都好啦。就伊登都已经回得翻晒，咁所以其实就冇乜问题。咁啊，最紧要就系储好晒技能先。咁啊，呢度一 combo 储一储技先。用到而家嘅时候就好后悔，每一次拍魔堆片嘅时候咧，就非常之后悔咧，冇升到只只吕布啊，因为咧我只吕布其实 CD 咧都又唔可以话好长，亦都唔可以话好快啊嘛。其实我真系好想咧食人面料咧食鬼咗只吕布咧，跟住等咧拍魔堆嘅时候咧可以方便舒服啲。咁啊，应该咧见到巨蟹都弹咗上嚟，咁啊吕布应该唔系差好多嘅啫。因为我记得雷布好似差唔知三个回合到嘅，好似三四个，我都唔系好记得。好啊，咁啊，雷布弹起埋之后咧，咁就可以继续用翻啲力度解决埋只元武佢啦。哎呀，呢度车转唔到添，太耐冇玩啦，真系。只话我只手指肥咗咧，可能真系肥咗，算啦，都系就咁转算，唔好咯，走去搞车转。好啦，咁啊，杀埋只元武之后咧，就可以入第二关噶啦。咁因为有山羊嘅关系咧，其实我觉得山羊好就好在咧，可以唔使打咁耐。因为如果咧，伊登大圣嘅话，就应该就可以防埋头先嗰只光嗰只就有埋减伤啦。但系就当你要清佢嘅时候，就可能会打得耐少少啦。咁啊，所以山羊伊登就又可以适合啲手残嗰啲啦，即系我呢啲啦。咁啊有自己回啦。因为其实双山羊咧就或者系山羊坦几都得噶，山羊坦几都得噶，我记得系啦。咁啊，应该会打得再快啲添。啊，咁入到嚟呢关啦，咁啊解放咗系元武啊嘛，木妹啊嘛，求其转一 combo 啊，唔转都其实都得嘅。咁啊，秒咗佢。跟住之后咧入到嚟啦，咁啊到巨蟹啦。咁我只巨蟹咧就系升华四咗噶，咁如果未升华四嘅巨蟹咧系秒唔到侧边呢两只噶，咁啊，但系咧其实都还可以嘅，因为咧你有时都够攻击力可以杀咗左右两只佢，咁啊冇乜特别啦，呢度就可能我飞一飞佢先，因为其实都系慢慢打死佢嘅啫呢度。
好啦，咁啊，最后咁啊，暗油收佢尾刀，咁咧就可以入到下一关啦。话下一关打阿杨戬咧，咁就都系啦，出木妹先，咁啊有吕布出吕布，咁啊有巨蟹又出巨蟹，咁样都系慢慢磨死佢啊！呢关咁就冇乜特别嘅啫，但系咧记得咧都可以，其实呢一关要记得嘅嘢咧就系、是，其实你可以尽力转嘅，因为转到你其实转咗多襟宝，打佢痛咧其实都有啲帮助，可以打快啲嘅，但系记得咧。如果你真的咁唔好彩啦，天降得太多嘅话咧，其实杨戬系会反击嘅，咁啊小心啲咧，佢反击反死你啦。因为其实我记得有一下咧，系打到后期少少噶啦，咁啊有一下咧就我记得好似天降咗多几个襟宝落嚟嘅，咁啊我都系差啲俾佢打死嘅，咁啊呢度自己小心啲啦。咁啊口渴继续快播下，今次快播啲音乐几奇怪嘅，之前打 Big Bang 咧同埋打呢个 Dictionary 嗰阵时咧。我快播音好似冇咁奇怪，因为其实我而家系后期配翻音啦，所以我一路配音一路剪紧条片。哇，好啦，咪我都飞飞佢先，咁啊，应该都系好快磨完佢嘅啫。好啦，咁啊，磨到七七八八啦，暗油都跳起咗啦，但系就记得也忍手，唔好出暗油住，因为咧吕布同巨蟹啊嗰啲都未弹起啊，咁啊等埋吕布同巨蟹先。如果咧未等吕布同巨蟹跳起咧，就入下一关咧就有啲危险，因为其实咧呢一队咧打咁多个关卡里面咧最危险咧，其实就系打下一个，即系第五个关卡。咁、那个关卡咧就系、是、比较。难打少少咯，少少嘅啫，其实都系。好啦，咁啊入到下一个关卡啦，第五个关卡啦。咁样咧，呢一个关卡咧，系啦，咁啊两只遮住咗添，你自己啲嘢。好啦，咁啊入到嚟，记得就系出木妹先啦，咁啊同埋记得要指向打一只光先，因为咧光属性咧系完全冇减伤嘅，咁啊所以记得一定要打一只光先。咁因为咧，其实咧，我有少少惊咧。呢度咧，吕布同埋巨蟹咧，其实我应该出嘅。其实第一下唔记得咗，咁啊第二下出啦，咁啊出完之后咧，最紧要咧系有心珠要俾你回翻起啲血。啊，头先第一下应该唔够心珠，系啦，咁应该记得入嚟呢关之前就最好洗定少少心珠会安全啲。咁啊嚟到呢度之后咧，咁啊都系尽力打光嗰只。咁啊，因为咧其实咧佢两只咧系完全唔受减伤影响噶。其实唔使打光嗰只先到到，我之前噏错咗添，因为咧佢完全系唔受减伤影响，佢两个系扣40% 嘅，咁啊尽快杀咗其中一只先啦。咁如果唔系嘅话咧，就会好痛苦。你见到下下都扣剩20% 咁啊，系啦。咁如果咧真系发觉咧唔够心珠啦，回唔起自己嘅时候咧，咁啊适当地咧。就放伊登技能啦，咁啊放伊登技能之后咧，就继续大大力打佢，打死其中一只佢。咁啊，只要死咗其中一只嘅话咧，咁样咧第二只咧就轻松啦。好似唔好够吸力。咁啊，望一望翻先，系啦，我伊登技能得翻一回合啫。咁啊，要尽力少少呢一 round 里面杀咗其中一只佢啦。真系转得唔好，死啦！太耐冇玩添。咁啊，伊登技能冇咗噶啦，但系我够心珠嘅，应该够回嘅。系啦，咁啊呢一 round 就应该可以杀咁其中一只啦。OK 啦，系啦，咁啊杀咗其中一只之后咧，就已经冇乜难度啦。呢一个关卡基本上你都同过咗冇乜分别噶啦。咁啊呢度小心啲啦，慢慢。系啦，使翻晒啲技能翻嚟，
咁就搞掂啦呢度。哇，飞飞佢先。好啦，咁啊打到尾，其实应该可以出暗嘅，唔记得咗出啲有佢。好啦，咁啊应该杀埋佢之后咧，就入去下一个关卡啦。咁啊吓，就咁接衰啊！咁啊下一个关卡咧，其实就系打呢个牛魔王啦。咁啊十金宝盾啊，黐乸线十金宝盾，我真系打死人啊！咁啊，但系呢一队完全唔紧要噶。其实呢一队咧，见到咧主要咧都系靠吕布输出嘅啫。咁啊。巨蟹你见到剛才那下输出咧系零嘅，咁因为咧佢有十坑宝盾啦，巨蟹系破唔到呢啲盾噶啦，咁啊其实就系靠吕布不停咁样洗吕布技出嚟，同埋搭三层嘅木梅，咁啊不停咁洗噶嘛，洗到去 20% 血嘅时候，就最尾暗油尾刀咁就搞掂啦，咁啊呢度都有排搞啊，飞一飞嘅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呢度应该差唔多尾啦，咁啊系啦，暗油系啱啱好唔够噶，咁啊出埋吕布，咁啊应该够啦，咁啊出暗油搞掂，其实都磨咗几耐下。好啦，咁啊最后入到皇关啦，皇关就其实冇乜特别嘅啫，因为王其实打嚟唔算系太痛，因为有咗呢个山羊减伤之后，加埋木梅啦。咁啊，有呢个光奶，再加埋即光妹，再加埋木妹啊嘛，两只一齐回血嘅情况之下咧，咁啊，你扣佢嗱，佢扣六千几，我回都好似回六千。咁只要咧你就小心啲啦，唔好不停咁样转错空珠咁样啦。咁就其实系冇问题噶。咁佢嗰个其实咩十二要打十二定十五下，我都唔记得咗啦。因为完全系唔需要你嘅，咁啊先至可以破到个盾。其实对我哋嚟讲，其实冇乜影响嘅啫。咁啊，记住啦，如果有巨蟹啊或者暗油嗰啲，就唔好出记住啦。等你破咗佢个盾之后，先至再开始出佢哋嘅技，咁就冇乜问题。慢慢磨，磨到有技能出技能，跟住最尾就可以尾刀收佢啦。系啦，就系咁简单，飞啦！我哋呢度继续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胜利在望啦，基本上，咁啊木会搭咗三层啦，咁啊基本上都系一襟宝一襟宝咁样洗技能嘅，头先大家都见到噶啦。咁啊嚟到呢度之后咧，只要等所有技能弹翻起晒，咁就
Thank you.